早晨啊，大家好，嚟到9點19分啦，咁啊而家咧個市開咗出嚟噶啦，咁啊期指方面咧一開咧第一口價到24858，咁啊高開咧大概102點到啦，咁啊呢個國指方面咧就高開咧就去到1117啊，四條一個七啦，咁啊高開咧大概咧係57點到啦，咁而家嚟講咧就102點變咗129啦，咁啊47點變咗51都係有所進展嘅吓，咁啊。大家睇到呢個恆指方面咧，亦都咧係上到去咧24971呢啲位啊嘛，24988好似咧好快就已經破啦噃。咁究竟咧上咗去之後有咩位睇？如果上去回翻落又點睇咧？咁啊，不如睇下圖表啦。咁在下私人醒嘅醒財網嘅特派評論員 SYSFanclub.com 咁今日講嘅兩手準備嘅重要水位啊。咁啊好啦，咁啊就係即刻同大家打開個圖表睇啦。嗱咁啊，大家睇下咧。而家呢個圖表就係一個小時圖啦，咁啊，琴日嚟講咧就好明顯咧，就睇到呢一個小時圖咧，其實一個上升嘅通道咧就跌穿咗嘅嚇，咁啊曾經咧抽到上去呢個通道頂嘅24964，咁咧亦都咧係由上邊抽咗落嚟咧，就喺上邊插翻落去嘅時候咧，就去到24721咁滯嘅嚇。咁而家嚟今日咧又再創24964高過嘞喎，咁而家嚟講咧睇到支大陽燭啦嚇，咁24969上咗去，咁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點解咧？24964呢個位咧就同呢一個當日嗰個24912嘅位咧係形成雙頂，而家破咗咧，當然係好事啦。咁啊睇翻個小時圖咧，亦都睇到佢其實再有仲有得上嗰個上升通道呢個，而家變咗一個好似類似擴散喇叭形嘅通道啊啦，咁點解擴散喇叭形喺呢度上升啦？然後呢度攞嚟畫咧，就見到咧呢個越整越闊，咁啊變咗係有利咧，即係上升。雖然呢個波動亦都會相對大咗。咁嗱，咁大家睇翻咧，其實今日嚟講咧，有機會咧係試25011啊25050之間咧，咁咧就係會試到之後就撞到呢一個上升通道嘅頂部，咁會唔會回落咧？咁當然係唔知啦。咁但係你要注意咧，其實咧呢個 OBV 咧係背馳得好犀利嘅小時圖，但係咧小時圖背馳咧有時咧可能喺日線圖啊、周線圖或者月線圖唔背馳咧，佢亦都係冇事嘅嚇，因為短線嗰個波動咁解嘅啫。咁所以呢方面都要注意。但係如果佢落翻嚟咧，其實真係要注意咧。24721第一個位啦，唔好跌啦，跌穿啦。第二個位係24611啦，咁跟住咧就到咧2454552呢啲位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落到嚟咧就會見到24491。嗱咁啊，千祈唔好穿24491啦嚇，一穿咗咧，其實就會分分鐘咧係輾轉回落去到24111同23944呢啲位啦。咁但係呢啲而家似乎係杞人憂天啦，因為係抽緊上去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點都好啦，就注意呢啲位係比較好啲啦，因為咧冇人知道幾時會轉角市或者上升咧，去到咩位咧？雖然我曾經講過係26462，但係依家嚟講都係一個推敲嘅啫，咁所以變咗咧逐步上都係要摸住石頭過河啊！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先啦，睇下翻個市況點樣嘞噃，咁啊睇到個市況咧，而家開咗出嚟咧，就去24969啊，升168點啊。咁啊，上證指數咧有少少咧似住拖住後腳，但係經過琴日嗰個調整咧，可能咧又係好啲。大家睇到咧，匯控、中移動咧，中移動尤其是啦，升2.5%啦嚇。咁啊頂得住咧，即係騰訊就麻麻地啦。咁啊，但係都係有升幅嘅。咁所以咧，同琴日嗰個下晝嘅情況咧係兩回事啊。咁真係會拖累佢跌嘅咧，其實咧好少啊，石油股啊，咁啊跟住咧，即係外圍嚟講咧，驚需求跌咧，都係石油嘅價格咧係向下嘅時候咧，有少少壓力，但係冇事喎，冇對整體嚟講咧，大部分升勢嚇。好啦，咁啊講到呢度先咯，咁啊變咗咧要下個禮拜一先同大家傾過，拜拜。